台正宵呢个名字，如果你熟悉台湾乐坛嘅话，应该都唔会陌生噶啦。咁但系其实佢系香港土生土长嘅 Hong Kong 人嚟噶。喺今次新城国语力颁奖礼上面啊，我哋先发现你好耐冇翻过嚟香港出席颁奖礼啦。哇！上一次颁奖典礼啊，十几年前啦。咁咧嗰阵时候哇，系啦，隔咗好多年冇参加啦。所以今次咧真系好。好怀念啦，同埋好有新鲜感。其实一班老歌迷都好想知道啊，你几时翻乡下，即系香港开翻个演唱会俾我哋听下啫。上一次嚟咧系因为搞演唱会啊嘛，同阿启贤一直合作，咁啊好开心嘅。我觉得喺香港唱歌咧系嗰种好有味道嘅，国际舞台同埋啲歌迷咧好热情嘅，咁所以我会希望可以再迟啲翻嚟香港再搞演唱会，系好大嘅心愿。